你好啊，各位，我係慧教。今日我哋不如去探討下一個點解有啲人會睇命理，有啲人係會唔睇嘅呢？咁其實有啲人唔睇嘅原因係因為睇咗其實都冇咩變化，咁其實都唔係好需要知我嘅未來係點啦。就算睇咗，佢話咗件事會發生，亦都改變唔到嘅情況，咁其實唔知可能好過知，所以有部分嘅人咧，對命理上咧，都其實都唔會去想睇下自己條命係點嘅。咁命理咧，我哋都用好多嘅方法去睇自己嘅未來啦，咁其實都係一種好奇心啦。咁有啲會睇嘅咧，都係存在一個好大嘅好奇心啦，想知我嘅將來係點啦，會唔會遇到一個好嘅對象啦，我嘅白馬王子，我嘅白雪公主咁樣。咁喺搵錢方面，亦都想，我睇下我幾時可以搵到錢呢？咁呢啲好奇心，從來都係好多人都會想知嘅嘢。咁會唔會我好嘅時候，我去進取啲，我可以搵到多啲錢呢？咁呢啲基本上咧，每個人都係咁諗嘅。咁首先我想講咧，我咧就係學呢個子平命理。咁我自己嘅研究係咩咧？咁喺子平命理裏邊會嘗試一啲唔同嘅方法，係咪可以改變到人生咧？咁呢啲咧，我之前咧都喺11、12集裏邊解釋過一啲八字嘅框架喺人生裏邊嘅一種變化。咁另外咧，我就學咗一套嘅方外人嘅同步斷絕嘅紫微斗數。咁某程度上咧，就會子平命理加紫微斗數嘅合參，去睇一個自己嘅命運有冇得改變嘅情況嘅一個批算。咁同埋咧，八字咧其實都好無情嘅。點解無情咧？都係一個五行啦，金木水火土，咁其實都係一啲五行嘅解釋。咁始終我哋都係有血肉之軀，我哋都係有感情。咁喺紫微斗數裏邊咧，我哋都會睇到一啲對待關係啦。咁喺八字嘅框架裏邊，我只能夠可能睇到，你嚟緊係想做咩嘅咧？我想搵錢，我想組織家庭。咁某程度上，你好想做嗰件事，當然都會成立你去追求嘅嘢啦。咁但係追求嘅時候，我哋會將你嘅八字同埋大運加年運，究竟能唔能夠呢件事係成立而成功啦，定失敗？咁喺紫微斗數裏邊咧，我哋都會有12個宮位。喺12個宮位裏邊，用一個太極情況底下咧，一個宮位咧都可以衍生12件事去睇所有嘅關係表啦，你究竟做咩行業係啱啦？咁呢啲咁嘅情況嘅。咁我簡單啲講下呢個紫微斗數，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分析呢？即係我哋研究下嘅啫。咁我只不過咧，以我話俾你聽咧，喺紫微斗數嘅同步斷絕裏邊咧，我哋可以形容為點解一啲人咁，其實紫微斗數啲盤咧，全部都係一樣，好多時都一樣，但係點解命運唔同咧？咁紫微斗數我哋必須要喺佢現實嘅情況底下，究竟佢係處於喺邊一個模式上邊？咁紫微斗數咧，對上嘅一集咧，我都講咗一啲對待關係啦，都係來源一啲四化啦，嘅情況嘅，啲星就係咁噶啦。咁你觸動到佢，咁佢咪有質變咯。你唔觸動到佢，佢係唔會有變化嘅。咁所以咧，喺一啲大運啊、年運嘅四化裏邊，佢就產生咗祿權科技呢個情況啦。咁四化表咧，其實咧就普通喺 Google 你哋都會睇到噶啦，即係去揾下紫微斗數嘅四化表，咁其實你哋就可以對應到你嘅盤裏邊嘅四化係乜嘢。
喺六權科技裏邊咧，係會探討到有4個方向嘅。咁我哋權科就唔好理佢住啦。咁其實人生咧就忌咧係一個執着點嚟嘅。咁點解會一條路好多人都行錯路咧？忌係代表一種執着。咁當然個忌睇下你去咗邊個位啦。咁當然去一啲好嘅位，例如我化忌落官祿宮，咁即係代表我對事業嘅執着啦，我一定要成功。咁你嘅事業又點會唔成功咧？咁如果你執着喺一啲感情嘅狀態底下，咁你會唔會又係一種痛苦咧？咁所以喺執着點裏邊，我哋通常都會睇到一個人係好多時都行咗一個忌嘅方向。咁如果你知道喺祿同忌之間嘅選擇，我應該行邊一條路嘅時候，會唔會容易啲去知道自己嘅命運應該點樣行呢？今日咧，我就用一個盤去分析一下、研究下一個命盤裏邊嘅執着點。咁呢個命盤咧，其實咧你會睇到一啲命宮啦、自己嘅嘢啦。我哋嘅新年干又係乜嘢咧？咁之前都講過啦，假設性1980年庚申年，咁上面個天干嘅庚就代表咗天干嘅位置。咁喺天干嘅位置，你會睇到自己嘅原本嘅性格，或者原本前世嚟嘅意識，我嘅執着點係咩呢？喺命宮干裏邊就代表你今世會唔會有一啲嘅改變。喺我哋呢個層面上，我哋都你都知啦，我都係一個修行人，又或者其實好多人都會好奇自己嘅前世，我哋有冇一啲前世嘅意識帶到今世而作出我哋自己嘅選擇嘅路呢？所以我想同你講，喺紫微斗數裏邊，今日我想講我哋嘅前世因果先。我究竟睇一個人佢前世嘅嘢，佢嘅執着返到嚟今世，究竟會產生咗啲咩嘢發生呢？咁而家咧，我就攞一個紫微斗數嘅盤，其中一個同修嘅盤，作為一個講故事嘅模式，佢話俾你聽一個盤裏邊，我哋睇一啲嘅前世因果嘅狀態，用一個修行人嘅盤去作一個故事嘅模式。喺佢嘅命宮裏邊係天機天梁，亦都係一個庚申嘅位置。我哋講辰戌咧，其實係一個天羅地網嘅模式。咁佢就喺呢個天羅地網嘅庚申嘅位置啦。咁佢嘅庚係會將個太陽化祿咗喺佢嘅夫妻宮裏邊。佢嘅忌就化咗落去財帛宮個位，呢個財帛宮係天同太陰，咁代表咗啲咩呢？代表咗佢化祿咗落去夫妻宮，即係話佢對佢嘅另一半好好。化忌喺財帛宮，即係代表佢唔介意佢自己嘅錢去令到佢嘅伴侶開心。咁呢個係本身佢嘅命盤嘅原本嘅狀態啦，即係佢一生咧都會為佢嘅愛情，佢嘅人生嘅執着都會喺愛情呢個模式裏邊產生。咁我哋通常睇前世因果咧，我哋會睇危疾宮嘅。危疾宮代表前世嘅意識，命宮係代表你現在，危疾宮係代表你前世。佢嘅前世係化祿咗落呢個財帛宮，再化忌落個夫妻宮。咁佢前世嘅因果係啲乜嘢呢？
咁其實咧盤咧就一定要用太極咁去計嘅，即係危疾宮咁，我哋就以一個命宮嘅計算啦。咁太複雜我唔講啦。咁首先我講佢嘅故事來源係點先啦。佢嘅危疾宮係一個天府文昌，代表咗咧佢都係一個前世應該係一個好高階嘅修行人，亦都管理埋所有嘅財務狀態嘅一個人物。咁佢化祿嗰個財帛宮咧，就代表佢嘅父母宮，即係話天同太陰咧都係代表咗一啲修行嘅嘢啦，冇講得咁複雜啦。總言之，佢都係一個修行人，佢嘅前世。咁化祿即係代表佢好好噶啦，當時去，但係佢走去化忌咗個夫妻宮。咁夫妻宮又代表咗啲咩咧？即係佢可能為咗一啲嘅愛情，明明修行緊而下山嘅情況，所以佢今世都會產生一個情劫嘅可能啦。咁而交友宮咧，亦都代表咗一個夫妻嘅前世啦嘅模式。咁佢嘅交友宮咧，就有化祿落去嘅命宮，原本嘅命宮，咁化忌落佢嘅財帛宮。咁佢化忌咗去嗰度咧，咁即係話佢同呢個人結下咗一個唔見得光嘅緣分。咁佢係修行人嘛，咁正常就唔可以去有愛情噶啦。但係佢為咗呢段愛情而下山，咁亦都冇咗之後嘅修行情況。咁所以咧，佢今世咧就翻嚟，亦都揾翻呢啲人啦，再歷翻一啲情劫嘅狀態啦。咁呢個係一個大約嘅解釋啦。咁喺另一個層面，我哋又可以睇到點解佢嘅執着點，呢個盤嘅執着點化忌極都係佢原本嘅嘢咧。有啲人咧化忌嘅執着點咧都係一啲他宮嘅，即係例如子女啦、田宅啦，咁喺另一個解釋咧，咁頭先講點解會有一個約定啦，喺佢嘅交友宮裏邊係廉貞破軍，咁亦都有啲唔好嘅星啦。咁廉貞都係代表一啲刺桃花啦、唔見得光啦，或者一啲嘅約定嘅解釋。咁喺呢個模式上面，即係代表咗對方都覺得係對呢個人一啲嘅協議，令到呢個人唔能夠再修行嘅情況。咁其實個交友宮又走去化祿翻個命宮，又化忌翻去財帛宮。咁佢最奇怪嘅問題就係話，佢呢個盤啲化忌化嚟化去都係化落自己度嘅。咁其實都可以有另外一個解釋。另外一個解釋就係話，可能呢個修行人佢根本冇經歷過愛情，喺佢冇經歷嘅愛情底下，佢覺得嚟緊之後，佢要嘗試起愛情嘅感覺，然後能夠明白咩叫愛情，然後可以話俾人聽點樣可以所有嘅情況感情裏邊嘅放低執着。因為一個人冇經歷過，根本就唔會明白經歷緊愛情嘅人嘅心情，又點樣去解開每一個人嘅結呢？又點樣可以去說法呢？喺呢個問題上，可能呢個前世佢立下咗呢個願，翻嚟係要歷所有嘅情結，然後得以翻原本嘅發圍。咁佢嘅感情世界裏邊係點呢？即係就都係崎嶇啦，當然。咁直到今日
去睇返前世嘅解釋，其實某程度上好多嘢都好吻合，喺一啲嘅經過或者一啲模式上邊都好吻合佢現在嘅嘢。而呢樣嘢究竟係咪佢自己佈局，令到自己要去令到自己嘅心徹底咁樣粉碎，佢先能夠明白呢個世間嘅所有嘢呢？咁所以呢，每個人嘅前世執着點都唔同，咁修行人梗係有佢嘅本身嘅執着啦。咁佢嘅宏願亦都可能係原本係好大啦。咁佢要執着嘅點去想破呢個情關，佢都要歷盡情劫，佢先能夠明白所有一切啦。咁所以每個人呢都有佢一啲嘅執着點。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嘅故事。喺紫微斗數裏邊，我哋係咪可以探討每一個人嘅前世故事，然後知道原來佢呢一生裏邊所會遇到嘅人都喺命盤裏邊都揾到一啲嘅特點喺度呢？都會解釋到佢本身行緊嘅路點解同自己而家行嘅路係咁吻合呢？有時人好得意，當你明白咗一啲問題嘅時候，你可能可以放開好多。你能夠放開好多嘅時候，你嘅人生先會更完美。其實某程度上都冇咩完美嘅，人生從來都冇完美，往往之中都係禍福依卜嘅。講完紫微斗數，其實可以睇一啲前世今生之外呢，其實喺八字嘅命盤裏邊，我哋都會睇到一啲禍福依卜嘅情況。從來呢個世界冇好同唔好。有啲人嚟會問：唉，點解我個仔女會對我咁樣嘅？咁可能個仔女裏邊個八字根本阿媽太強啦，嗰個五行根本就冇可能容納喺個八字裏邊。咁即係話有機會咩呢？佢唔會同阿媽一齊住咯。咁阿媽就會覺得點解個仔咁對我嘅呢？咁如果佢好錫你嘅話，喺佢八字裏邊就會產生一個過強嘅五行，係令呢個五行會消失嘅喎。咁即係話佢對你嘅疏離，對你嘅關係唔好，其實係等於好事。當明白咗呢樣嘢嘅時候，你會明白喺世界裏邊好多嘢嘅定律，所謂為之好，唔係代表一定嘅必然，只不過喺每一個人嘅框架裏邊上，都會有一種咩叫好嘅模式咁解啫。即係咩意思呢？即係我有個好好嘅老公啦，仔女好好啦，我仔女就好成功啦，照顧我一生啦，又會好錫我啦。咁呢啲每個人都想追求嘅，但往往之中都好多時有得必有失。喺失嘅層面上面，我哋又點樣將個心裏邊去平衡呢？要平衡嘅，只有知道原因，你先可以平衡到你嘅心情。所以睇命理嘅時候，就好似去睇一個心理醫生一樣。喺你有心結嘅情況底下，開個命盤就會知道我嘅心結點解事情會係咁嘅呢？睇完之後，你就可能會放低好多，放低一啲心情啊、框架嘅枷鎖，咁會唔會人生會活得開心好多呢？而家我哋總結一下頭先我所講嘅嘢，其實睇命理我哋猶如睇心理醫生。點解呢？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嘅人生裏邊嘅好奇心，
因為好奇心，好想知我哋日後嘅人生方向應該係點過，但往往之中，其實人生最大嘅問題係來源自己嘅心結，因為好多時都想知點解會咁嘅。喺命盤之中，我哋可以嘗試尋求呢個原因，去解開每一個人嘅心結，去面對呢個問號裏邊，放開好多嘅執着。正如頭先紫微斗數命盤嘅一個故事人物裏邊，可能佢都唔知點解喺修行緣分點解咁有緣分，個天好似一路鋪嘅路都係畀佢咁樣行，佢都不明點解，亦都唔明點解每一段嘅情關都有唔同嘅際遇。當佢明白之後，原來所有嘅局都係自己佈局落嚟，去成就今日嘅自己。原來可能佢根本就有呢個天命啦，因為佢係修行人。當明白咗呢樣嘢嘅時候，佢係咪可以放低愛情呢？咁呢個唔清楚，但係起碼佢會明白所有嘅過程嘅原因係點解，佢可以喺呢方面嘅心結可以放得低，唔再問原因，唔再問點解。咁喺呢個情況底下，當有一個好清靜嘅心嘅時候，我覺得每個人都會覺得好開心。我哋往往之中都想追求完美，其實我哋追求嘅完美係乜嘢呢？係應該想追求一個自己一個完整嘅心，同埋一顆清靜嘅心。如果喺呢個影片裏邊，你哋可以睇到最後呢一刻，我會好多謝你哋嘅支持。我亦都祝福你哋能夠有一個幸福嘅人生。我哋下集見啦，拜拜。